今日继续嚟旧片放送，嚟讲下呢一间名角餐厅，位于原本嘅朗豪酒店，依家改名做 Cordis 康德斯酒店啦。嗱，呢间酒店嘅特色就系佢入面有唔少呢一种主题嘅雕塑啊，兼且佢哋出现嘅位置都系比较奇怪啲嘅，而且同周围嘅环境系格格不入嘅。嗱，咁讲翻呢间餐厅名角啦，佢哋处旺角闹市。但有呢一間唯一一間嘅米芝蓮餐廳橫空出世，都算係拉高咗成個旺角區餐廳嘅定位啊！沿住呢條走廊行入去，沿途經過呢度好幾間嘅包廂，係啊，係幾間包廂，加埋嚟佔嘅空間係比個大廳更加大。咁佢嘅姊妹店尖沙咀嘅三星中菜廳，唐閣嘅裝修咧行嘅係典雅嘅路線，係古色古香啲嘅。咁明閣嘅裝修咧就唔行精緻路線咧，而係行簡約。气派嘅风格，佢用个名字简化成一中一横嘅呢啲线条做装饰，睇起嚟好简洁有力嘅。落地嘅玻璃透光几好，虽然冇景睇啦，因为你望出都望住落豪方嘅啫，但系个餐厅算系光猛嘅，而台同台之间嘅距离都唔会犯法，所以总嘅嚟讲，明阁俾人感觉系企理舒服，冇气场嘅。佢有张凳嘅设计有个位可以掹出嚟放袋啊。我就不会放个相机袋在上面的啦，但女士放个袋仔上咧就啱啱好噶啦。呢、这个细节位是抵赞的，但台布呢个细节咧真系，因为佢条折痕咧系劲到可以晾起咗啲杯碟碗筷嘅。就算唔使你去到烫台布嘅地步，但都铺好少少会好啲啊嘛。睇下个餐牌啦，餐牌嘅设计大方得体，一脉相承翻餐厅嘅格调啊。嗱，佢哋點心嘅價錢就徘徊喺60-70元一份咁樣啦。呢度係有 weekend 嘅 set lunch 嘅，488元一份。以米芝蓮中菜嚟講，這個價錢算係好親民嘅啦。咁我哋今次就唔叫餐啦，想試下當中幾款得獎菜式。兩間食中菜係咁嘅啦，因為胃口有限，所以你要諗過度過先得。就算係佢哋嘅得獎菜式都好啦，價錢都徘徊喺100-200-300元一份左右，幾多門檻係唔高嘅。好啦，咁份餐牌睇住咁多先。先嚟打香头包嘅系一龙三件嘅明阁流沙包，佢咸蛋黄嘅味道好浓郁噶，食落嚟香甜有沙，而且甜而唔溜，个包都够松软嘅。其实我觉得越简单嘅点心啊越难做得好啊，咁呢个流沙包算系开咗个靓头。下一道咧就系带子菜螃蟹饺，卖相好精致啊。佢鳳眼餃咁嘅包法咧，就唔使封頂嘅，同埋佢哋個餃皮夠薄，兼且帶子好鮮啊，係水準之作嚟嘅。咁但係要講一講嘅就係嘅，明閣嘅點心份量就冇得加減嘅，即係佢原本係三件就三件，四件就四件嘅啦，冇乜彈性。如果大家睇開摘星之類系列嘅咁多間中菜入面咧，呢間似乎好似真係第一間係咁冇彈性嘅啫，因為其他都可以係按照你想嗌兩件就兩件咁樣，係好方便嘅。咁下一味咧就系、是、鲍鱼鸡粒酥，嗱佢哋嘅鲍鱼炆到好软淋淋啊，你一夹起嚟就知噶啦。个挞咧软硬度适中，呢一夹片粒鲍鱼俾大家睇下，咁嗰啲鸡粒馅咧系收埋咗喺个挞嘅中间嘅。咁样又好又唔好啦，好嘅地方在于就系嗰啲汁唔会流出嚟，但系唔好地方在于就系你包到咁实，就好似啲嗰啲灌汤饺啊、小笼包啊咁样，系会容易辣亲嘅。食落算系中规中矩咁嘅水平咁样啦，馅呢个浓度恰当。鲍鱼就因为冇个芡喺上面，所以比较食落比较寡啲啊。比佢好嘅大有人在，但呢样嘢本身都唔算难食嘅。我谂高潮位嚟啦，先嚟嘅系第一道得奖菜龙王三弄，佢用三款用虾做主调整成嘅料理啊。金侍应上台之后，佢建议就系由右到左咁样食法。
咁先嚟睇下呢一份脆米跟住嗰碗汤啦。成只大大只虎虾插喺度，食肉鲜甜啊！佢碗鱼汤入面有啲葱花点缀一下，色水系偏浓嘅。如果单单咁饮落去咧，真系偏咸。咁就翻嚟睇下份脆米先。嗱，佢薄薄地咁一片，色泽系淡黄色嘅。如果就咁食嘅话咧，相当爽脆香口啊！味道可咁似煲仔饭嗰啲饭焦咁样，但就冇嗰阵浓味。因为我饮咗几啖汤啦，所以就咁浸系浸唔到落去嘅。咁啊，咬一啖脆米，再合一啖汤，咁啊沟埋咧，几好好多嘅，咸、香、鲜、脆四个层次捞埋一齐，系几好食嘅呢一道。中间嗰粒系葱爆虎虾球，酱汁嘅浓度恰当，冇抢到味，亦都为虾肉提鲜。咁最左边呢碗仔咧，就系一个花雕粉丝蒸虾。嗱，呢三份当中，我最中意嘅就系最左边呢个整法啦。花雕嘅清香将虾嘅鲜甜勾翻出嚟，佢再配少少粉丝，索一索啲带有酒香同埋虾鲜嘅汤。啊，呢份嘢其实超好食嘅，但系少食多滋味，因为佢鱼韵十足嘅，所以难怪佢留翻最后一味先食嘅。呢一道呢三样菜都好夜味。跟住嘅咧就系一道好霸气嘅名啦，龙王披金甲。除咗啱啱嘅龙王三弄嘅得奖菜之外咧，呢一道都系攞奖嘅招牌菜嚟嘅。一份有八件，咁样咧系半份。嗱，睇落佢系金黄酥脆油淋淋咁样啦，但食落就知啦，系真系功夫菜嚟嘅。佢将啲虎虾剁成虾胶，再酿喺龙趸肉上面再炸。嗱，难度就在于就系两样完全唔同质地嘅食材，点样去拿捏到火候啊？可以做到个龙趸肉仲系嫩滑多汁嘅，充满滋香感，但系块金甲即系块龙趸皮啦，就脆到好似薯片咁嘅样。但啲虾胶咧又爽脆弹牙，香而唔漏。咁如果你夹埋啲葱一齐食咧，其实成件事系更加一流嘅。呢道餸层次丰富兼且够晒邪恶，功夫深啊！呢一道餸其实两个人嗌真系半份就够，因为两件咧其实已经几饱肚，因为主要入面啲龙趸肉真系滋香感十足。第三道得奖菜咧就系呢一份浓汤花胶鸡丝羹。如果我唔讲嘅话咧，你会唔会以为佢系蛇羹嘅样咧？嗱，依家大家见紧嘅呢一碗咧就系蛇王爷嘅蛇羹啊，睇落系咪有两者系咪有八成相似啊？咁仲有呢份鸡丝羹，佢隔篱仲跟一碗薄脆添。但系咧，嗱呢碗鸡丝羹佢黏得嚟嘅都水汪汪咁，系名副其实嘅唔汤唔水亦都唔羹，同埋佢味道调得有啲怪啊！我合咗一细啖已经唔想食啦，我特登叫碗花胶鸡汤你，谂住话因为老婆中意食花胶啦咁样，咁啊饮剩大半碗俾我嘅话，哇好难饮啊！饮落咧我都觉得计不伦不类嘅，因为佢啲鸡丝系硬到起渣啦，佢连啲花胶都切成一丝丝咁样，系冇晒口感可言嘅，再配合陈皮啊、木耳啊等等，都系切成丝，个味道调和得系有啲怪啊，咁啊呢碗嘢真系唔识欣赏啦。我知道这碗不是蛇羹来的，不应该这么比较，但讲开又讲，蛇王爷的蛇羹真的很好吃。之前就讲了一次在他结业之前去留个记忆，那条片会迟下再出的。跟着上的是芝士焗蟹盖。正因为我对唐国之前吃过的酿焗炸蟹盖赞不绝口，所以来到姊妹店明角是没理由不叫来比较一下的。佢嘅上菜方式幾別致啊！用一個份量十足嘅金屬蟹形嘅容器去裝住佢，咁點解食得可以方便企理啲啦？但係咧，呢道菜有啲我覺得太濃啦，因為你加出忌廉之後嘅蟹肉其實已經幾有飽滯感啦，你再鋪一層拉絲嘅芝士落去焗嘅話咧，其實係有啲蓋過咗蟹肉嘅鮮味，同埋撈埋一齊嘅話，令到口感係更加黏、更加濃，我覺得有啲 too much 啊呢一個。主菜环节算是完咗噶啦，之后就嚟到甜品环节。呢一份咧系一个炸杏片香芒卷，外皮好脆啊，但个馅系暖暖地嘅流心芒果蓉，系暖嘅芒果，好似好奇怪哦，唔系嘅，但因为佢配合埋杏仁嗰啲果仁，嗰啲果仁香味咧，个效果系好有惊喜，好食嘅呢一个。再之后就嚟一个佢哋嘅招牌甜品，叫甜梦仙境啊。顾名思义，上台嗰时真系羡慕弥漫嘅。佢有四款甜品，各有千秋啦。黄色嘅呢粒咧，佢上层系燕窝，下层系芒果。呢一个香芋水晶糕咧，亦都甜美滑溜啊。
呢、这個菊花杞子清新宜人，至於最後嗰碗豆腐芝麻咧，我覺得實而不華，香濃得嚟都唔過甜。其實四個人食唔係兩個人分一份甜我仙境已經夠噶啦，我哋係嗌多咗，唔知嗰份香芒卷原來有四條咁多。咁呢四件嘢都算係有姿勢有實際嘅水準之作，抵嗌。好啦，咁最後嚟睇下張單，花膠湯兩嚿水，口味上仍然對我嚟講係中咗伏嘅。咁半份龍王披金甲就356啦，平均都成90蚊一粒，但我呢一分錢一分貨啊。龍王三碗都好有水準，茶位28蚊一位，算係平噶啦。連埋加一，一共1500。嗱 ，AE Platinum 嘅信用卡係有生日優惠嘅，咁都可以減多300。題外話咧，我覺得 AE 卡嘅年費某程度上係抵俾嘅，咁遲下可以再講下佢哋嘅 benefit。信用卡即係我將個頭大呢個張啊，減完三嚿水埋單變1200蚊咧，就更加抵食啦。如果你想在旺角鬧市當中找一間米芝蓮級數的精緻中菜，靜靜地吃餐飯的話，明哥不二之選來的，它空間夠闊，就是幾間包廂。服務各方面我就覺得還好，即是面容、服務細節等等都跟唐國是有明顯的差距的。這個價錢除了碗花膠湯不知道什麼事之外，其他食物都很有水準，尤其是個龍王披金甲，現在剪片看回來靚不靚。作為一家自從2009年上榜之後就一直在一星和二星之間徘徊，從未跌過出去的星級餐廳，是擺明的實力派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嚟喺呢度，片尾就有其他摘星之類系列嘅播放清單，中意嘅記得訂閱，撳埋隔離個 long long， 同埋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